今日呢一集影片咧就係解封之後嘅小食之旅啦老字號蛋撻黃祖基咪食過啦，不過唔係呢間，點解啫？你站出嚟掃咗街咁耐咧，睇見條路 OK 多人喎而且咧我可以同大家講，附近係有病例嘅，係有病例嘅。我咧啱先問咗個老婆我問佢咧，我幾耐未同佢行過北京路？嗱，大佬，我哋要拍片都成日會嚟噶啦，佢都係答我好耐。近惠福東路開始真係熱鬧咯喎，係嘛？嗱，啲人買住啲嘢坐喺樹底食下成咁樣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咧就星期六咁解封之後，我哋終於可以出嚟同個女一家三口家庭樂啦。咁解封有咩好地方去咧？有咩好地方食咧？我而家所在嘅位置萬福路萬福路有咩好食都唔使同大家講啦就係去食煲仔飯喂！我哋去萬興食煲仔飯。咁但係呢個鐘數咧4點鐘都未夠，點解我哋咁早過嚟食嘢咧？話說係咁嘅，今朝早咧瞓晏咗，就10點幾先食早餐，食完早餐又話飽，又唔想出嚟住，又話瞓陣先。冇辦法啦，等到依家啱我哋搭地鐵過嚟肚餓到咩咁，有人整咗個飯團先不過咧去到星期六嘅，我哋啲生活就非常幸運地未開門，即係講明啲老細平時賺到都夠噶啦。咁而家冇開門，咁轉場啦，只能夠係真係好彩佢應該係仲未開門嘅。嚟得太早，而家我哋翻去德政路嗰邊行下啦，睇下有邊間開就食邊間咯。佢哋兩個咧就着到好似熊咁繼續行。點解我哋揀煲仔飯啫？無他，因為大佬天氣凍咗，梗係食啲熱嘅嘢啊嘛，係嘛？只能靠自己慢慢行啦。還好對呢大眾比較熟，然之後咧食完麵之後我哋就應該係會過去北京路行下嘅。再嚟啦，解封之後就咁呢度係有病例嘅，我知道唔理。我哋係一於少嚟啦。因為解封咗咧，如果換咗以前呢度有病例咧，呢度應該都係水馬嚟，可能越秀區會好啲但係都差唔多㗎啦四處有人把守嗰種咯冇得食煲仔飯咧，咁我哋喺德政路揾啲嘢食啦牛雜又俾佢遇到啦。要啊！牛雜哇！終於買咗啲碗牛雜啦，就乜都有嘅。我哋唔打算食咁多，食少少，因為後邊仲有好多行程㗎嘛個女主角嚟等佢食咧。咁最好就係咁有支竹籤篤嘅，咁加啲辣椒醬。呢個係嘛？有一坐低食係唔同嘅。呢個應該係，哎呦，蒜蓉辣椒醬夠未啊？夠啦嘛！哇！琴晚我哋先至食過牛雜，依家又食牛雜，不過風味唔同嘅。嗰啲係坐低慢慢食飯咁食，酒樓嗰啲，呢啲咧就街邊風味。係要咁樣滴住汁整污糟下呢張台。係要咁篤完燒食。哇！好腍嗰啲牛腸，拍得住琴晚嗰個，唔係應該仲腍過琴晚嗰個。麵筋夠味。我最中意麵筋嘅。你啲麵筋。冇牛肺，我都中意牛肺。腸真係夠晒多。我哋又食飽啦，咁我哋會繼續往德政路嗰個方向進發嘅。咁咧又俾佢哋發現對面嗰間蛋撻啦，過去買蛋撻食喎。今日呢一集影片咧就係解封之後嘅小食之旅啦老字號蛋撻黃祖基咪食過啦，不過唔係呢間，點解啫？非常幸運地準備出爐，咁我哋等多一啖家樂蛋撻喎。又或者係同早幾日食嗰啲有咩唔同喂？喺我哋等緊蛋撻出爐嘅時候咧，佢係忍唔住口啦，又買咗個缽仔糕食，4蚊雞係嘛？你食咧，我唔食咧。好大個係嘛？睇下同我早幾日食過嗰啲有冇咩唔同先。我手咧已經清潔過啦，睇上去個樣係一模一樣。咧係呢種佢嗰個蛋上邊咧蛋黃多冇錯啦，
咁啊皮咧就係呢種嘅，同我早幾日食嗰個真係一樣嘅喎。早幾日食嗰啲咧都係熱嘅，但係就肯定冇呢個新鮮，呢個就再新鮮啲啊。早幾日食嗰個咧，啲咁多豬油味，呢個係完全冇嘅，蛋漿一樣嘅。咁啊小食就食咗一輪啦，我哋啊繼續往前行，前邊轉左就係德政路，我哋會喺嗰度轉過去，或者去財福食雲吞麵啦嚇。咁啊，喂睇見咧，我哋喺地鐵站出嚟掃咗街咁耐咧，睇見條路 OK 多人喎嚇，而且咧我可以同大家講，附近係有病例嘅，係有病例㗎。不過咧，大家都一於少理啦嚇。對面咧就係之前驗核酸嘅地方啊，呢度應該係屬於珠江街，珠江街嗰邊都有幾例啊。呢個食燉品又開咗門啦。前邊呢個銀記都開咗嘅咧，前邊呢個銀記啊。咁至於對面百花甜品咧，門口咧就好多人嘅。不過咧百花咧就食過幾次都覺得都係遊客 feel 多啲啊！14蚊一碗綠豆沙咧，就喜茶都抵過佢啦，就真係。咁啊，仲有呢個，但係呢個咧就都好食，但係就好似食緊返工餐咁咯嚇。嗱，前邊咧就係財福啦，睇下有冇開門先啦。不過冇啊，隔離西關婆婆麵都得嘅，財福有開。我見到財福有開啦。咁啊，婆婆麵反而冇開，過馬咯。我哋喺度揀埋食咩麵啦？牛腩撈伊麵，琴晚食個伊麵就唔好撈伊麵啦。牛腩撈麵暫定嚇，你食咩嘢啊？佢啲麵咧就份量唔係話哇好大份、好勁咁嘅，但係咧對於我哋呢個掃街嘅就啱好啦。豬腸伊麵啲嘢咧就好快送咗上嚟啦。呢個咧就係豬手麵，佢係要粗麵，同埋我老婆咧係好中意有湯嘅。佢食麵咧一定要有湯嘅。我唔試過有，等陣先。哇！佢湯底幾濃係嘛？同埋啦，豬手都唔少喎，好似啲兜係最貴嘅係嘛？咁啊，第二個咧，呢個就係個女叫嘅，呢個係伊麵底，然之後咧就蝦子雲吞啊，呢個都好食㗎。最後呢個咧就係我嘅幼麵就撈牛腩幾多牛腩係咪？咁啊幼麵就係我至愛啦嚇。未開食之前咧，我就夾啲粗麵試先。其實如果係粗麵嘅咧，我就中意呢一種嘅，呢種波紋咁樣嘅粗麵啊。跟住咧，老婆咧就俾咗個豬手咁大嚿，唔好齋，我要個細嚿得啦。我要呢個細嚿得噶啦，係啊，唔好浪費食物啊。但係咧，我就知道啖湯就好靚嘅，不啖湯先。唔同嘅嗰啲湯啊。大牛腩細牛腩啊？肥定唔肥啊？呢嚿咧，全部都咬得喐嘅。咁跟住喺呢個時候咧，我就攞個女嘅一粒雲吞試試，佢啲麵我唔試啦嚇，整粒雲吞試下先。得2粒。佢梗唔係啦，幾多粒雲吞啊？係嘛？咁我就先從最淡味雲吞試起咯喎，不如。呢嚿豬手你要唔要？大粒啲喎。我覺得你攞埋我哋另一粒。個女咧就最中意呢啲有蝦子嘅雲吞嘅，佢話裏邊係脆卜卜啊，係啊，冇錯嘅。跟住我就試下呢個撈粗麵啊，好爽口啊！啲麵俾我一啖就食咗，我啱先嗰啲一啖啜晒落去，好鬼爽口啊！跟住咧就試下豬手，豬手咧唔係我一種好中意嘅食物嚟嘅，而家開始中意咗，以前係真係麻麻嘅，總覺得好怪。後尾慢慢試下，又 OK 喎。接落嚟咧就到我至愛啦，就係呢個撈麵。嗱，呢幼麵咧有一個地方你可以注意啊。如果你唔中意佢好似好容易搭住咁咧，幼麵就會有咁嘅情況。
所以咧其實好似我啱先咁咧，其實唔係好啱，應該係一嚟就要食啊，一嚟就要食。然之後咧食幼麵咧，仲有個好處咧，就係可以落辣椒醬。因為咧，如果你咁嗰啖湯啊，你等咗落嗰啲辣椒油、辣椒醬佢咧，其實啖湯就唔使食嘅啦。呢啲咧就可以擺少少喺呢度。然之後咧，你就可以攞啲牛腩啊去點下佢，睇啲牛腩都 OK 肥喎嚇。話時話咧，我都真係未食過佢哋財福嘅牛腩啊！萬萬都諗唔到成日嚟財福食麵嘅我咧，第一次食。係啊，以前平時咧都係食雲吞麵多。最抵食雲吞啊！最抵食雲吞麵又夠平，係嘛？啲辣椒醬第一道感覺唔算太辣。跟住咧就牛腩啊，唔算話嗰種一咬落去快有咬口嘅，好食嘅。但係個辣椒醬咧好勁就好足。跟住喺呢個時候咧，你覺得辣啊嘛，冇問題嘅，整少少麵。嗱，眾所周知咧，我啲筷子功咧就真係好勁嘅。咁但係因為呢種幼麵啊，佢真係好難話你可以成住夾起咁啊，所以咧食嘅時候就要咬斷。跟住再嚟，佢呢種麵咧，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嘅，佢唔算話好硬嗰種嘅，即係點解我成日話咁中意就咁解？嗰啲硬唔叻咧，食呢啲麵就真係幾好嘅。咁如果食到後段食得慢，好似我啲人咁咧，口水多過茶咧，佢咪會黐埋一段嘅，你就可以倒少湯落去。總體嚟講咧，財福啲嘢就係好食係好食就梗㗎啦，唔係嚟開咁多店咩？專開喺啲老城區，唔係錯啦。西華路有一間，海珠區同福東有一間，專開喺呢啲地方，你估易啊？真係呢幾條路嗰啲人啊，嗰把嘴撩到啊！我哋呢啲已經係算係乜都等得落口嗰啲阿叔啦，差啲都唔得嘅。係嘛？繼續食麵咧。我記得以前咧仲見過佢哋喺鋪頭裏邊打麵嘅，依家就好似冇啦。同埋以前有生麵賣嘅，我繼續食麵啦。食啲撈麵咧，可能佢鹼水比較少，我唔係好中意落啲節醋嘅。好，我哋又食飽啦，我已經食到好飽啦。咁我繼續往前行，都要離北京路咁鬼遠咧，已經食到飽啦。我呢佢咧繼續行再講啦。我而家所在位置呢度德政中路。嗱，佢啊仲成4嚿大豬手食晒啊！睇上去單價貴啊，但係真係好抵食。財福咧點解做得到咁耐咧？就係嗰啲嘢抵食。呢度美食特別多，前邊又有煲仔飯啦，又有煎餅啦，唔食啦，夠啦嚇！我都有少少飽啦。行到北京路慢慢行下，同大家睇一下解封之後第一個週末嘅北京路係點咧？嗱，我哋係喺呢度穿過去，呢度好似係鼎正街係嘛？呢度咧，我記得又係啦，之前又係嚟過一次嘅，當時好似冇拍，又係條街靜到話好鬼得人驚啊！就算4、5點嗰啲都係啊。依家咧就嗱，餐廳就開翻啦嚇，牛肉麵呢啲阿叔啊坐喺門口飲翻2杯咁樣，咁藥房就未開，人係多翻嘅。但係真係有少少似過年嗰種感覺，咁加之又凍啦。如果咧再落埋雨咧，就真係好似地譬如話初8、初9嗰種感覺，啲人又未翻嚟嚇，但係正式嗰啲過年氣氛又過晒啦，嗰種感覺，即係有啲人又要上班啦嚇嗰種咯，就真係好似咁啊！再嚟嗱，啲髮廊開翻啦啊！我都係時候要去整下我嗰啲咁嘅頭髮啦。跟住啲水馬咧就收埋晒喺呢度，即係原先呢度都封嘅，如果唔係就唔會有水馬啦，係嘛？後邊呢度秉正小學唔係叫秉正街小學。嗱，跟住我個女咧就喺度聽緊新聞發佈會啦。係啊，依家5點05分播緊新聞發佈會，決定佢下星期1要唔要返學啦。通常新聞發佈會都唔會講嘅，我可以保證。啲僆仔咧係要返學嘅，你一唔返學咧，佢哋就會講嘅。不過當然啦，今日係星期6嚟嘅，唔同。
Hello， 嗱，經過不遠咧，我哋又嚟到北京路步行街啦。咁呢個鐘數咧，差唔多5點半啦。咁啊，又帶大家睇下北京路步行街啊。睇上去比我想象中人少啊，呢一段人少啲，因為呢一段咧就食嘢少啲啊嘛。嗱，就係咁樣啦。呢個新整嘅喎，中間呢條嘢喐嚟喐去嘅，但係我就睇唔出係咩意思啦。咁啊，有人喺度影相嘅。咁啊，呢邊咧就見聞。繼續往前行咧，因為未夠鐘開燈啊，嗰啲燈籠咧未變着燈咧就冇咁靚嘅，啱啱最唔靚就呢個鐘數啦。我咧啱先問咗個老婆啊，我問佢咧，我幾耐未同佢行過北京路？嗱，大佬，我哋要拍片都成日會嚟噶啦，佢都係答我好耐。呢度太凍啦！太凍啊！佢入邊就係下邊係暖啊嘛。你要開冷氣開暖氣咯，諗辦法得噶嘛，咁樣樣嘅點解搞到？冷氣佢咪冇水珠咯。係啊，咁你要諗辦法噶嘛。佢應該唔係個夾層嗰度裂咗啊，係嘛？呢個人士啊，嗱呢度睇得清楚咯。哇，咁樣嘅咩又會？呢樣真係要彈下先得，真係要彈下先。下邊呢個係咩咧？就係睇嗰啲明代路面啊，即係講明啊，北京路係一個好古舊歷史嘅地方嚟嘅。嗱，宋代嘅路面啊咁嘅，咁啊好多遊客咧嚟到廣州咧都係要嚟呢度鑑賞一番㗎。嗱，到夜晚黑咧着燈就會好睇啲咯。但係咧啱先嗰度啊已經俾啲水蒸氣蒙住晒啦。我覺得呢啲路面啊，證明佢以前係一個城市。係啦，唔係農田，而係農田，而係城市。咁我哋係繼續行，暫時睇上去咧，真係比較冷清，呢個係真嘅。啊，比想象中好啲咁多啊，比你想象中好啲啊，比我想象中差啊，其實。行去前邊食嘢嗰度，因為你知廣州人咧，其實今次可以解封得到咧，其實佢都唔係話咩，哎呀我唔想做核酸啊，成日佢其實最主要一個原因咧就係冇得堂食嘅啫，其他都係次要啊，我可以同大家保證。係啊，真係咁噶，即係至於你話要做核酸，咁你對於廣州人咪做咯，係冇？如果有得堂食，其實都冇乜問題嘅。你話入去市場要掃碼，咁咪掃咯，係咪？哎呀，冇得堂食啊，咁就係好大鑊㗎啦。係啊，所以咧廣州人咧最緊要係有得食嘅啫。所有鋪頭啊，一開嚟翻最熱鬧嗰啲咧，全部都係啱先嗰啲食嗰啲鋪頭。至於點解有啲唔開咧，我認為係咁嘅，因為咧可能佢一來係老細以前賺一嚿錢，二來咧可能佢備貨係需要啲時間嘅。咁通知出咗幾日啦，咁甚至乎可能佢放咗啲公仔翻屋企過節啊、剩啊咁樣樣，咁可能係咁啦。而且咧，又或者佢哋會認為仲有啲不穩定嘅因素之類啦，咁就不得而知啦。呢個雪糕店咧，直頭咧都閂埋門添，落埋閘添。上次經過都係咁啊。咁呢度咧就清宮門口啦。嗱，老實講啊，比我上一次嚟到更冷清啊。上一次我幾時嚟咧？我都唔記得咗啦。當時已經隱隱約約開始有啲疫情嘅跡象嚟㗎啦。反而呢啲就旺喎嚇，即係除咗食咧就金喎，係咪？咁其實咧，我哋有睇呢幾日新聞嘅。而家嘅疫情咧叫咩咧？叫散發性啊！即係呢棟樓有2個，嗰邊係有3個，就唔似話之前咧海珠區咁係成片嘅。咁唔知邊樣好啲咧嚇？我覺得好似而家咁樣嘅情況係冇之前咁交關，之前係成片啊嘛。咁北京路人少咧，都仲有其中一個原因嘅，好多大學生啊已經俾學校拚晒翻去屋企啊，趕走晒啊！我有睇嗰啲社交平台啊，嗰啲 Bilibili 嗰啲咧，好多嗰啲博主啊，即係佢都係廣州讀大學噶嘛，漏夜趕走嚇，即刻要走嗰種咯。嗱，越嚟越靠近惠福東路咧，感覺上呢度就熱鬧咗啲嚇。咁呢邊咧就賣金啦嚇，前邊咧就賣彩票啦。睇上去呢度好啲，行到嚟呢度咧，我記得啦，我幾時嚟過北京路咧？就上2個星期5直播之後嚟嘅，當時咪喺度買咗10蚊雞彩票咯，梗係唔中啦，係嘛？買5支汽水好過。買5支汽水啊？又唔得嘅，又唔夠錢啊！5支汽水，你去邊度買到2蚊支汽水啊？嗱，我俾2蚊雞你去買。哦，有
蜜雪冰城2蚊，真係得。啊，近惠福東路啊，開始啊，真係熱鬧咯喎，係嘛？嗱，啲人啊買住啲嘢坐喺樹底食下剩咁樣啦。呢邊啊繼續有人食水魚啦。咁啊呢邊咧就賣波鞋啦，熱鬧熱鬧。哦嗱，聚寶乳鴿王上邊咧嗰度啊，你睇唔睇到啊？有個戶外餐廳喎，叫做我食四川菜嘅，跟住呢度咧就魚山市啊，上次咪喺度食早餐嘅，你記唔記得？呢度夜晚都多嘢食㗎，有嗰啲咩韓國料理剩嗰啲啊。哦嗱，熱鬧喎，真係熱鬧喎，惠福東路喎，惠福東路美食街喎。比我想象中好嘅，呢一度就呢一度好多啦而且都仲未開始啊，晏少少可能仲勁，因為今晚又睇波咧，睇到10點零鐘咁樣翻屋企，係啊，證明啲人一啲都唔怕，係嘛？即係慢慢啦，慢慢就會接受啊。其實咧，互聯網上邊已經有啲人講咗佢哋點樣對抗自己中咗招㗎啦，已經有㗎啦。其實睇上去都係咁嘅啫，同發咗一個感冒差唔多。慢慢呢啲新聞多咗之後咧，咁自然其實大家就唔怕啦。賣奶茶㗎啦，呢啲係手工串㗎啦。隔離啊呢兩間啦，呢兩間係如果你要喺北京路呢度咧，唔係惠福東路呢度咧，揀2間，只可以揀2間食咧，就係呢兩個啦一個永盈，一個榮豐，即係就又俾個老婆教我啦。係啊，係唔係咁計？我講呢條路啊，係啊，唔係北京路，係惠福路，都差唔多嘅。嗱，再嚟呢個蘇記。呢個蘇記啊，以前細個啊就係食蘇記啊，婆婆帶我去食噶，喺中山5路嗰度噶。佢食嗰個牛腸啊，係食咗口之後咧，會有一層油黐住個嘴啊！食咗咁多年咋，我係喺今日試過嘅啫就係我哋啱啱去食嗰個牛雜咯。嗰啲牛腸咧食完之後咧，嗰個嘴唇啊係會好似搽咗潤唇膏咁嘅，其他地方都未試過。嗱，雖然未算得上話好似以前咁熱鬧，門口排晒隊，呢一來係未到排隊嗰啲餐廳嘅，但係都 OK 喎好多人咧已經封控咗好耐啦，有啲喺海珠區啊，大話封咗幾日，40日有冇啊？40幾日最多嗰啲真係陰公啊！咁咧我知道係有啲係出得到嚟嘅，咁佢有證明，咁佢唔出嚟做乜嘢得㗎，係咪先？咁佢哋仲喺裏邊睇咩？睇世界盃咩？係咪先？咁咧有啲咧，好似我呢啲咁啦四圍去唔怕死嗰啲咧，咁但係咧見到呢啲情景啊，都係覺得好熱鬧。我哋竟然喺度發現呢間雙皮奶添喎，唔食啦，太飽啦。咁至於呢個咧，我就想睇下啦號稱長期要排隊嘅喎，好似而家都要喎，過去睇下先。嗱，真係要嘅喎，唔係號稱喎，上面掛滿嗰啲聖誕標誌咯喎。不過就咁，如果換做往時嘅話咧，就排得更多人咯佢已經蠢欲動想食啦，但係咧食得實在太飽，呢啲留翻下次排隊先至好食嘅。咁呢幾位靚女咧坐喺門口排隊啦。而家都唔使排隊，但係都要等位。好多啲一家大細帶住啲細路仔咁。我老婆啱啱又教咗我啦，佢話咧暫時發現唔到嗰啲一家3口家庭樂嗰啲，即係好似我哋咁唔見，都係後生多係啊，都係後生多。如果換做往事咧，華輝排晒長龍噶啦，呢啲咁樣。佢哋咧就喺度睇緊人哋嗰隻狗啊，呢啲寵物店嚟嘅，呢個陣時係佢係賣嗰啲咧，呢啲好似狗咁嗰啲叫咩龍貓龍貓。這個是不是你那個豬啊？好像哦。現在冇鼠嘅種嚟。點解會有人中意養老鼠？係啊，即係雖然係多翻人堂食，但係咧，如果換着成平時星期6日咧，呢啲係全部要坐滿㗎。
再嚟咧就係呢條街兩間咧，我都比較中意嘅。死咯！呢度冇晒人喎，頂！咁啊，仲有間福島嘅喺前邊嚇嗱，呢度有哇，真係呢邊又好似冇咁 fit 喎嚇嗱，呢個應該係福島啦嘛？唔係，係啦，福島都睇唔到裏邊有幾啲人。嗱，如果要食日式料理咧，又要多又要平又要夠氣氛，又要多選擇咧，其實就係嚟呢條街啦，教育路有好多選擇嘅。咁啊，包括啱先講嗰兩間啦，又有啲新開㗎啦，包括對面又有以前嘅大雄啦，都係唔錯嘅。咁啊，喺我左手邊入去咧，就係鹽運西街啦。咁啊，時至今日咧，嗰啲排隊凳咧，就只能全部收晒喺裏邊啦。嗱，反而呢啲玩貓啊、玩狗嘅鋪頭，我見過啲貓同狗養埋一齊嘅喎。隔離咧就仲有個泰國餐廳，睇過啲泰國餐廳幾滿座喎。咁啊，北京路啊、惠福路呢一帶咧就同大家睇過啦。嗰啲餐廳咧就都有開，但係就真係冇以前咁火爆，門口排晒隊、排晒長龍，好似唔使錢咁。係啊，今日仲係星期六㗎。疫情其中一個影響啦。其實如果咧按道理係世界盃係應該冇影響嘅，因為今晚係9點鐘11點鐘打㗎嘛。而家食到飽晒，翻去仲可以唱埋個卡拉 OK 先至去睇都得。如果咧有啲卡拉 OK 咧有得睇波咧，仲可以去睇埋添，仲個人。好多人走咗，好多人走咗，好多人未換過個神迷，係啦。本地嗰啲有啲又未夠膽出嚟，咁咪接落嚟呢個環節咧就應佢嘅要求啊！我哋咧就去動漫星城嗰度睇下，睇漫畫係嘛？去咧嗱，佢又嚟呢度咧拉低呢個餐廳顧客嘅年齡平均值啦嚇，哇5蚊杯啫喎！我哋又買咗2杯，一杯檸啡，檸啡你知唔知係咩啊？刺激啊！我都未飲過，一杯檸茶。呢間飲嘢嘅咧就叫鴛鴦啊！喺咩位置咧？喺惠福路同埋教育，唔係惠福路啊，西湖路同埋教育路交界咯。斜對面就係嶺南劇場、南方劇場啊，係啊。嗱，首先咧呢杯就係檸茶，檸茶冇乜特別，我就唔打算同大家慢慢講啦。咁都係正常檸茶嘅檸茶啦。呢杯就過癮啦，我睇下佢點飲啊！即係我咧係一個好多嘢都夠膽飲嘅人，但係咧檸啡咧，我係聽見個名我都唔敢掂嘅。譬如話咖啡有好多選擇咧，我都敢飲。有譬如話愛爾蘭咖啡我都試過嘅嚇，就仲唔多咯。但係咧檸啡咧，我真係凍嘅仲要。咁啊，我試下凍檸茶啦，我飲住先。係有檸檬嘅，對得起8蚊呢個價錢嘅。不過有個問題咧，我上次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咧？我上次咪喺北京路嗰度嗰個咩，我唔記得嗰個名啊，茶餐廳啱先經過門口嘅咧，咪飲嗰杯一樣嘅喎。嗰杯好似賣22，呢杯就8蚊啊，就係咁啦。咁啊嗰個咧就有牌子嘅。呢個咧好老實講啊，呢個牌子就唔夠嗰間多嘅，唔夠嗰間大嘅。但係咧，正因如此，所以門口咧人就特別多啊，仲 set 咗2張凳喺度，俾啲年輕人坐喺度啊，玩下手機啊、剩啊咁嘅喎。我試下味啦。就係檸檬茶溝咖啡，係咩？好怪！嗱，首先咧，咖啡係咁嘅，我又識啲咁多，因為咖啡咧裏邊係會有啲係會有酸味嘅。咁咧佢係因為有啲熱帶嘅豆咧，佢係有酸味嘅。咩人唔中意，有人好中意嘅。但係咧一啲啲嘅呢一種酸味咧，係有啲咖啡冇，有啲有。我講過。咁呢個咧就係有酸味，但係唔係酸咖啡酸味嗰種酸嘅，就真係檸檬茶嗰種酸嘅。有蘑菇啊嗰度。嗱呢間咧，我真係第一次飲啊，用平作為招來嘅。咁啊，老婆其實好中意佢喎。佢話咧好過你嗰啲咩問咩冰咩城嗰個喎。咁我咧就繼續飲凍檸茶啦啊！我老婆咧就好滿意佢嗰杯咁嘅檸啡啊。嗱，我哋應個女嘅要求咧，就落咗嚟公園前地鐵站啦。咁啊，動漫星城，喂，睇上去都少人喎。即係講明咧，其實好多人走咗。係啊，好多人走咗，應該係咁講。係啊，嗱，大家睇下係咪？如果往時咧，大概呢種感覺似咩咧？
似平時1到5咁嘅感覺。因為咧我都講過啦，曾經有一段時間我經常呢個鐘數喺呢度走嘅，喺呢度離開。當時就係呢種感覺嘅。如果換上星期5咧，就肯定會再多人啲嘅，星期6又更加添啦。到依家咧，感覺上人並唔係太多。咁我哋會落動漫星城嗰度睇下嘅。咦！我就過咗嚟呢邊食嘢呢邊添啊嚇，有人食嘢嘅嗱嚇，幾個啦，唔算太多，但有。我呢度都係啦，食呢個湖南小食。咁啊，至於前邊見到哇，嗰啲賣手提電話嗰啲關鬼晒門嘅咧嚇。咁我哋人唔兜嚟兜去啦啊！呢個咧，呢個佢最中意嘅喎，睇下多人喎，呢間反而啦，你睇下。平時就係輕輕都要等位嘅，嗰啲辣佢最中意嘅啦嗰啲辣到你啊，個胃抽筋㗎！我都算食得辣㗎啦，我都試過食到個胃抽筋，抄手幾好食。佢係咩啊？即係佢食完之後，嗰啲辣味一路由個喉嚨去到條個胃，跟住到個腸，感覺得到嘅嗰種熱啊！嚟呢間啊，係嘛？係咪嚟呢間啊？英萬啊！咁啊，我哋唔陪佢入去啦，你自己入去睇，睇完想買咩你就俾電話我好唔好啊？我哋唔陪佢入去睇啦，我哋去揼骨啦嚇。又揼骨。係啊，我哋周圍拍㗎啦，咁就唔陪佢睇漫畫就賣奶茶又有啦，但係真係少咗好多人喎。咁我哋係繼續行啦嚇，個女又喺度睇緊，全部睇下我哋啲認知領域以外嘅嘢啦嚇。呢度啊賣緊模型。呢度啊賣緊超人，哇！呢個機警，呢啲係咩？聖鬥士啊！我真係唔識啊，我隨口噏㗎咋嚇？呢啲係咩嚟㗎？死咯！我真係唔識啊！讀都未識讀啊！係啊！呢個咩字咧？呢個叫南昆南昆山我就識，南昆係咩？夜莫味係夜味，應該係啊！唔好就係做字幕做死嚟啊！走。個老婆話咧係啊，其實我都係老花睇唔到嗰啲字，少咗好多後生仔啊，係嘛？哇！呢度仲勁，你睇下喺度及住咁喎，睇下個有咩睇下啦，我哋都學下人睇。嗱，呢啲我識啦，呢個係柯柏文，呢個係唔記得咗。呢個係大黃蜂。大黃蜂係大黃蜂，呢個就係變形金剛啊！我淨係識呢個嘅啫。咁下邊咧就唔識，真唔識。呢啲應該唔係 FBI 又識啦，係嘛？唔係，嗱呢個我又識啦，呢個 Iron Man 啊嘛，係嘛嚇？呢個係啊，呢個我知，不過我唔係好睇嘅。嗱咁多個最熟咧，其實我就係真係成個系列我都睇晒咁滯嘅，就係蜘蛛俠。嗱，蜘蛛俠我識噶，後邊嗰個係 Spiderman，後邊嗰個荷蘭弟啊，國內叫做。咁右邊嗰個咧就係小丑。呢個知啦。係喎，嗰邊識啦嚇。美國隊長，你識一個啦嘛？好啊。好啦，咁我哋輕輕兜咗個圈，而家係時候去揾翻個女啦。唔知佢會買到啲咩，同埋個老婆俾唔俾佢買啫嚇？我哋入去咧就喺呢度啦。佢又喺度好細緻咁揀緊啦。咪細緻揀緊我趕佢走係咪？屋都係。嗱，佢咧今日又冇收穫啦，咁而家咧就只能捉翻佢出嚟啊，唔俾佢買。係啊。我哋咧就會喺呢度坐地鐵，經由火車站轉翻屋企嘅。咁真係都真係幾少人。平時如果喺呢度咧，呢個鐘數咧係會一擰轉頭就唔見咗你哋嘅啦，人多到。依家咧就真係似過年嗰種感覺。